有人拍我膊頭，又同我講日文喎，咁我心諗扮鬼一個日本人，使唔使追我咁耐啊嚇？跟住我先至夠膽轉頭睇下究竟邊個喺度追緊我，跟住呢，我就見到有隻鬼一邊講日文一邊拎走上嚟，原來呢，其實我唔係話好擔心揾唔返。當然係擔心揾唔返，但係我另一方面都同自己講，呢度係日本最衰都係可能都要用多啲時間去揾嘅啫，或者去問嘅啫。我睇完你呢個，我嚇親咯，60萬 yen 你跌咗，你有冇報警啊？嘅啫，我同你講啊，你話而家紐西蘭啊，哎呀，你跌咗20蚊喺地下就即刻冇啊！同你講啊，人呢會係你跌咗個袋啦，佢執到你個袋啦，佢係緊張過你嘅。大家好，歡迎嚟到個頻道，冇錯，今日就係覆一下呢個第3集嘅留言啊，即係我跌咗手袋嗰一集，哇！嗰啲留言呢真係好精彩啊！我自己睇完都笑到咔咔聲，我同你講，估唔到咁多人跌嘢㗎喎嚇！嗱，如果大家呢冇睇過我之前嗰條片呢，略略講一講啦，就係話呢，我去咗呢個沖繩啦，宮古島嗰度啦，咁我就掛住影相啊，擺 pose 咁啊，點 Q 知呢？原來我成個手袋就跌咗。跟住呢個手袋入邊呢係有我嘅乜都有啊！哎呀，即係你噏得出我都有噶啦，所以我係好驚。我同你講嗰刻我真係驚到呢，唔知點算啊！跟住我亦都驚係咩？因為我個袋呢嗰隻色呢同啲沙係一樣色嘅，所以我更加諗緊死啦！如果我跌咗喺啲沙嗰度，仲使諗嘅嚇。跟住我後來翻到去呢，點知道呢？有人執咗我個袋呢，將佢擺埋咗一邊喎。咁係原封不動，我入邊啲嘢全部都喺晒度嘅喎。咁就住呢單嘢咧，就好多朋友留言啦嚇。咁平時啲旅行片就冇咁爆嘅，係嗰條特別爆嘅啫，係咪咧？都話嘅啦，硬係有啲衰嘢發生，呢啲片先會爆嘅。講笑啫，講笑啫。嗱，咁我就見到好多留言啦，大家都有分享自己嘅經歷，咁我想同大家講一講，因為有啲都幾得意嘅，所以即使你冇睇過條片都好啦，呢集咧都可以聽一聽，因為都幾有趣嘅。記得俾翻個 like 我哋，同埋訂閱下頻道，多謝晒。好啦，首先第一個就係沙灘嗰個 cafe 咧，就有啲似張國榮拍過嗰套戲啊，好似張國榮都拍過戲，叫做《戀戀沖繩》。嗱，我上網查過《戀戀沖繩》咧，點知彈咗啲鹹濕嘢俾我嘅，咁後來我睇真啲係《戀戰沖繩》。嗱，我呢套我冇睇過，呢套冇睇過，或者我揾日睇下係咪入邊嗰間餐廳先。我睇過下啲相啦，我唔知，可能佢改裝過出邊，所以我就未睇清楚嘅。咁我得閒嘅話咧，就睇下係唔係我去嗰間 cafe 咧，就係呢個張國榮去嗰間啦。嗱，放心啊，Jungle 咧就冇洪氏家族嘅，因為沖繩咧係冇洪嘅，所以我行得好開心啊！真係，其實咧我諗住去完沖繩之後咧，下次去呢個北海道自駕遊啊。但係最近咧北海道，大家有睇我新聞台都知㗎，實在太多呢個熊人嘅出沒啦，仲要係大嗰啲熊啊，巨熊啊，所以咧我都驚驚地啊！你知啦，你北海道你唔去嗰啲山卡拉地方，你去嚟做乜啫？係咪？唔通走去買嘢 shopping 咩？去 Donkey 咩？唔通？所以咧我就諗緊等啲熊人啊，或者等佢冬咗眠嘅時候先至睇下，再諗下去呢個北海道啦。見到咁靚嘅海，腦海不期然出現反町隆史嗰隻 Forever。呢首呢，我頭先上網 check 過，因為我唔知你講邊首歌我就知道原來係 Beach Boys 嗰首Beach Boys 呢，我之前喺 Netflix 呢睇過1-2集但係就劇情比較慢咗啲，所以我就最後冇睇到嘅。但係佢 GTO 呢，我上年係睇晒嘅喺呢個 Netflix 嗰度所以你同我講佢嗰首 Forever 呢，我諗唔到我成日諗到佢 Poison 嗰首嗰首好，等我得閒聽下呢首 Forever 先。好啦，今次有位好特別嘅朋友阿 Joey Joey 1947係咪暴露咗嘅年齡唔好意思咁你就話咧你呢條片好好睇咁就話咧係好 glad 我咧揾翻我個袋啦咁同埋咧你話你冇去過呢個 Okinawa 嘅，即係沖繩啦，淨係去過呢個東京嘅啫。咁就話你新抱咧曾經都係一個喺90年代之前咧喺日本度教英文嘅，哇好厲害
咁咧你就話咧好中意睇我個台啦，同埋我啲片嘅，咁啊好多謝你先。咁你就話咧你係講廣東話啦，就喺香港長大嘅，咁你就係一個 Italian Taiwanese。台山 Nese 係嘛 Cantonese 嘅 American family 嚟嘅 ，OK， 咁啊多謝你先啊。咁我想問 Italian Taiwanese 即係點樣？即係咪我冇講錯嘛？台山係嘛？台山係嘛？因為我屋企人咧都有台山嘅，所以咧佢哋講好多台山話嘅。雖然我唔係好識聽啦，我通常用廣東話答佢，佢就用台山話答翻我，跟住我就問好噶啦，喺度篤咁樣噶。咁 Italian 有咩意思咧？即係你係咪識講意大利文啊？咁厲害嘅，等我同你噏翻兩句先啊！好啦，我就揾咗句呢個意大利文去答翻你啊！嗱，唔好笑，為咗你嘅啫，just for you 啊！真係唔好笑啊！我練咗好耐啊呢句啊 ！Ciao, grazie per aver 咩啊 ？aver 係咪啊 ？Visto il mio video 唔好意思，我係想講多謝你睇我啲片啊！我咩唔知啊，真係讀到我話仲要咧話要少少捲你啊嘛，嗰個Peru 啊嘛 Peru 啊嘛唔好意思啊，唔係開玩笑同你啊，即係我意思唔係攞嚟講笑啊，我係真係想同你咁講嘅，不過真係做唔到，唔好意思啊！俾翻勇氣分俾個 like 我，多謝多謝。好啦，下一個朋友咧，哇，你都好勁喎嚇！你話你喺日本跌過幾次銀包都冇事㗎嚇，咁你個留言我睇完之後咧都笑咗出嚟嘅，因為我覺得哇，你都好 proud 喎，跌咗幾次銀包，不過都冇事啊。不過下次唔好再跌啦，乖啦，知唔知啊？喂，呢個阿 K，你呢個留言咧，我真係笑唔停口咯，呢個超搞笑你呢個4月你話復活節假咧去咗呢個桂林嗰度玩啦，途中就唔見咗頂帽喎，咁喺個旅遊景點嗰度咧見到個國內團嘅女領隊咧就戴住你頂帽，就好似你個頂，跟住你問佢，喂，你係咪執翻嚟㗎呢頂帽？跟住佢就話喺步廳嗰度執嘅，佢話咧佢哋話個女領隊咧話想戴住頂帽咧，等有人嚟認領翻，跟住。我幻想到你成個過程啊，你明唔明？我幻想到咧，佢戴住你頂帽啦。其實我懷疑佢係咪想執咗佢自己攞嚟戴嘅？我諗你都諗到我想講乜㗎啦，肯定係咧，可能咁啱太陽曬，跟住地下執到頂帽，哎呀咁啱嘅，這麼姣啊，跟住就擺喺度，就諗住冇人嚟攞嘅，點 Q 知你就翻嚟攞，咁佢咪話咯，哎呀，我係為咗幫你執翻頂帽，所以特登戴住睇你，等你認得出嘅，咁啊，你話佢幾，哎呀，真係笑死我！睇完你呢個留言真係。不過我諗唔到你執咗人頂帽，做乜要自己戴咧？呢個我真係唔明啊。OK， 不過你話咧玩完翻香港之後咧又唔見咗頂帽啦。好啦，呢一位朋友咧就話日文係咪好難學㗎？你啲日文睇嚟都 OK 啊嚇，用咗幾耐先學到可以普通溝通啊？因為我都好想學啊嗱。我學日文咧，其實我第一次學日文嘅時候咧，係讀緊高中啦。我13歲嘅時候喺紐西蘭嗰陣時，因為佢有一課咧係可以揀呢個日文班嘅。咁我覺得我可以普通溝通到咧，就真係1年之後咯，即係 Form 4嗰陣時，我14歲左右啦，就可以好普通啦，真係好普通咁樣溝通到嘅。其實唔難學嘅，即係如果你普通嗰啲啊。我覺得日文咧咁多語言之中咧，算係比較容易學㗎啦。因為我曾經想學呢個西班牙文嘅，但係咧真係好難搞。我同你講啊，哇，真係多嘢多到咧。所以日文咧，尤其我哋呢啲咧識少少呢個識寫呢個漢字啊嘛，其實對我哋嚟講咧係非常之容易嘅，起碼好過好多嗰啲鬼佬啊、印度啊嗰啲咧，哇！佢哋要學日文嘅話咧，就真係好難嘅，因為佢哋要學3種嘢嘅，一個就係片假名、平假名啦，同埋漢字對佢哋嚟講咧真係好難。所以咧，如果你想學嘅，我覺得咧唔難嘅，真係唔難嘅唔係呃你。我諗咧，你學到半年左右，你都可以係咁以吹到水㗎啦。
喂，老婆又翻嚟啦，老公有冇一齊睇先？俾翻個 like 我，多謝。嗱，你就話咧係咧，梗係嗰啲梗係要錢噶啦。嗱，你係咪講緊嗰啲凳啊，沙灘嗰啲凳啊？哎呀，我真係以為唔使錢噶。咁正常你望落去就一排排咁，好似公園啲凳咁啫嘛。公園啲凳都唔會收你錢啊。咁我點會諗到你沙灘啲凳要收錢嘅啫嚇？咁啊真係幾識賺啊佢啊嚇！同埋你話我個袋係啡色唔係灰色，我講咗啡色，我講咗灰色咩？我講咗灰色咩？唔係啩？我唔知喎，我講咗灰色咩嚇？跌咗漏咗，應該我唔知喎。你覺得係跌咗定係漏咗咧嚇？總之唔見咗啦，真係。嗱，跟住你就話咧一不離二，二不離三，what's next 咁啊？what's next 啊？唔知喎，我就知道咩一次生兩次熟，三次大結局。唔關事啊。Anyway 啦，多謝你成日留言啊，我有及到你噶不過冇理由淨係覆你唔覆其他人噶嘛。所以有時就望完就算啦，唔好意思啊。喂，呢個留言大家要睇下啦，經典啊真係，我睇完之後我笑到乜咁我同你講，唉。嗱，我喺日本咧有個差唔多嘅經歷，嗰次咧我就去咗呢個富士急嗰個樂園嗰度鬼屋入邊玩啊 ，OK 啊，總之去咗鬼屋啦。開始嘅時候咧都有幾個咁樣放入去嘅。咁由於啦前面啲人咧行得太驚啦，所以行得好慢，結果咧我哋入到去咧就變咗一大班人一齊行，咁一路行咧大家一路飄花鬼叫因為咧後邊咧時不時都有條日本人咧就扮鬼出嚟嚇你㗎，條路咧就比較窄，個個咧都唔想行到最後，所以會不停咁推，咁推返去個隊尾嗰度，突然之間咧我就感覺到有人拍我膊頭喎。我驚到咧即刻大叫，又唔夠膽擰翻轉頭啊！咁一味咧就走向呢個隊頭，又俾人推翻去隊尾，跟住再有人拍我膊頭，又同我講日文喎。咁我心諗扮鬼一個日本人，使唔使咁用力推我啊？即係咁用力追我咁耐啊？差唔多到出口嘅位置都仲喺度追緊我啊！跟住我先至夠膽轉頭睇下究竟邊個喺度追緊我，跟住咧我就見到有隻鬼一邊講日文一邊拎住個袋走上嚟，原來咧係我太驚跌咗個袋都唔知，佢想俾翻個袋我，入邊咧又有錢同 passport， 嗰刻咧真係又感動又尷尬。你知唔知我睇完佢呢個留言，我笑咗好耐，因為我諗翻起一件事，以前咧喺紐西蘭嗰陣咧，又係有啲咁嘅鬼屋噶嘛。跟住咧，我記得有個朋友好搞笑，佢入到鬼屋入邊咧，又係俾隻鬼咧追得好犀利。咁唔係跌咗嘢嘅，咁係隻鬼係真係追住佢啫咁啊。跟住咧，佢係驚到咧，一腳伸落隻鬼嗰度，一腳伸到咧之後咧，我個朋友咧以後就俾人 ban 咗啦，以後都唔俾你呢間鬼屋啦。我幻想到你嗰時嗰個情況，哎呀，真係好搞笑！嗰隻嘢不停喺度追住你，你就不停喺度走，人哋又不停喺度追，出到馬嗲，跟住你以為佢喺度嚇你，咁鬼落力嘅做乜嘢啊佢？點知原來你跌咗個袋，哎呀笑到我啊！你呢個真係好搞笑，你呢個，哎呀，大家俾翻個 like 佢。下一位朋友就話咧，咁重要嘅袋竟然失魂跌咗，以前日本跌咗嘢咧肯定揾得翻㗎，而家咧唔知市區會唔會執得翻啊？始終多咗好多外來嘅人啦，郊區日本咧仍然都比較安全嘅，佢哋公民教育都好好。其實咧喺呢條片入邊咧，我都想咁講嘅，但係我又唔知會有咩反應啊！你知啦，即係講嘢要好小心嘅嘛，一陣間又話你歧視啊嗰啲咁啊，所以我就唔敢講。但係其實我知你咩意思咯嚇，係啊真。因為其實嗰陣時咧，我跌咗個袋嗰陣時咧，我第一個反應就諗緊，其實我唔係話好擔心揾唔翻，當然係擔心揾唔翻，但係我另一方面都同自己講，呢度係日本即係最衰都係可能都要用多啲時間去揾嘅啫，或者去問嘅啫，應該都係有喺度嘅。我完全唔驚會俾人撻咗但係我又諗起一樣嘢就係唔係喎，如果有一個唔係日本人嘅經過嘅話，咁仲得掂嘅所以同埋我都唔明嘅，以前咧我嚟日本嘅時候咧，
我都知道佢哋治安好嘅，所以我有時去廁所啊，即係去 cafe 飲嘢嘅時候咧，我都就咁擺個袋咧喺張凳嗰度霸位嘅，跟住我就去廁所噶啦。翻到嚟個袋仲喺度啊，電腦啊啲乜都喺入邊嘅。但係到而家咧，最近啦嚇，我唔係好敢咁樣做啦，即係我立埋去廁所嘅，即係而家我會就咁擺啲唔值錢嘅嘢喺張台嗰度霸位咯，啊，唔會擺個袋喺度咯，因為我都明白係多咗好多外來的朋友啦，嗰啲咩國家嗰啲咁就唔講啦嚇。不過確實係比較危險咗嘅，而家真係。好啦，另一位朋友咧就冇我咁好彩啦，佢就話佢3年前咧喺呢個日本神戶港商場買完嘢啦，5到10分鐘咧再攞翻個銀包出嚟啦，點知道已經發現個銀包唔見咗啦喎，入邊有成60萬 yen 啊，60萬 yen 啊，大家沿路行翻啲鋪頭啦，逐間問啦，啲人都話冇嘅，地下又唔見有啦，問埋詢問處咧都話你意思係冇人執到係嘛？勁傷心啦，仲要旅程第2日，結果要慳啲玩食啊，慳啲使啊！哇！我睇完你呢個我嚇親咯，60萬 yen 你跌咗，你有冇報警啊？但係報警都應該冇用啦，係嘛？你肯定有報警嘅，不過應該都揾唔翻啦，係嘛？嗱，唔好話我乜嘢啊！嗰度遊客多啊，會唔會係啲唔知咩人執咗咁樣咧？咁我真係唔知道喎。睇完你呢個咧，我諗起我一個朋友嘅遭遇啊，但係佢係日本人嚟嘅，但係佢去咗呢個土耳其旅行啦，跟住佢係俾人撻咗銀包啊，佢乜嘢都喺晒入邊嘅，跟住後來咧，佢搞到係要點啊？你知唔知啊？佢要打工咯，佢要佢話喺度洗碗嘅，佢要做洗碗啊，唔知點樣賺翻少少水腳咁樣噶。咁嗱，佢用咩 visa 去打工我就唔知啦，可能都係暗碼底嗰啲啦，呢個我就唔知嘅。但係咧，佢就話嗰刻咧係乜 Q 都冇晒咯。咁所以我之後就聽到就哇咁恐怖嘅真係，所以咧大家記得啦嚇，如果你哋去旅行嘅話咧雖然沉啲都要講嘅啦，真係要攬實啲自己個銀包啊，千祈唔好咁唔小心同埋咧。唔好帶咁多 cash 會唔會好啲咧？我都明去旅行多啲 cash 係簡單啲嘅，不過60萬好心痛喎，我都戥你，哎呀真係。不過放心，有個 saying 噶嘛，就係話咧可能個天要你跌咗個60萬嘅同你擋災咧，可能擋咗場車禍咧 touch wood， 即係你咁樣諗咧可能會好啲嘅，會好過啲嘅唔緊要嘅，錢財身外物，最緊要個人冇事啊嘛，係咪？好啦，宮崎先生又係你啊！你話啦，放心啦我朋友咧跌咗現金5萬yen，仲要成粒鐘之後先去拎翻，仲有個阿嬸坐喺度幫你及住啊，等你翻轉頭攞翻。真係日本先得㗎咋呢啲啊！哇，你咁樣講咧，我又真係好贊成喎，真係得日本得㗎啫。我同你講啊！你話而家紐西蘭啊，你跌咗20蚊喺地下就即刻冇喎，同你講啊，何況你5萬英，5萬英好多啦，真係啊！不過都係嗰句啦，錢就事少啊，你嗰啲咩 passport 啊，啲咩車牌啊，啲在留卡嗰啲先煩啊嘛，你再申請嘅話先死啊嘛，係嘛？好，下一位朋友話咧執翻個袋唔見咗頂帽，點都算係好運嘅，硬係要唔見啲嘢係嘛？真係嗰日我真係同你講，我從來未試過咁樣嘅。我平時咧都好謹慎嘅，我係好少，完全係零添啊！真係跌嘢啊！我係好少跌嘢嘅，我同你講啊。點知道嗰一日就竟然連續2鑊咁樣跌2次嘢喎！我真係，我完全係認為有鬼咯。如果你信啲靈異嘢嘅話，我完全係相信又係同我玩緊咯，唔係講笑啊！有乜可能咁得意啊？真係跌得啦！所以嗰日我都早啲翻去啦，唔好再跌啦，一陣間又唔知跌咗啲咩噶啦，好啦，呢一位就話咧非常同意，我個女留低咗我個袋喺沙灘，隔咗1日，當地嘅日本人真係拎住個袋喺度揾失主。日本真係一個好安全又令人放心嘅地方。1日你去揾翻啊？哇！你係1日之後先發覺唔見咗個袋定係點樣啊？不過好犀利，即係咁樣都揾得翻啊！仲要係有個人拎住去周圍揾你啊！1日之後仲喺度周圍揾你啊！嗰下先犀利啊！所以有時咧，我覺得日本人咧會係你跌咗個袋啦，佢執到你個袋啦，佢係緊張過你嘅。
真係會嘅，佢哋會不停喺度諗，哎呀死啦，唔見咗嗰個人一定好困擾啦，而家應該點樣揾佢呢？點樣去擺喺咩位置先至等佢翻嚟可以即刻望得到呢？定係我應該立住喺度等佢咁樣呢？真係會㗎，真係會㗎，所以我覺得佢哋呢樣嘢咧係真係非常之好嘅，好深嘅呢樣啦。真係好彩喺日本唔見，如果喺第二度真係玩能源啊，個海灘啲水超清。如果係我淨落水玩翻成個鐘嘅啫，感謝可觀仔。嗱，我同你講啦，我唔係唔想落去，不過對面呢，游緊水嗰啲呢，有兩個嗰啲好靚女嗰啲比基尼嗰啲咧，嗰啲日本妹咧，跟住隔離有一啲咧身材好正嘅鬼婆喺度游緊水，咁我邊好意思落去啫？咁煞風景，即係見到都哎呀死啦！條腿又粗，唉，真係落去做乜啊？唉，我都好 mind 呢啲嘢嘅，所以我都唔係好敢落去嚇，費事啦，哎呀！同埋一陣又話有水母，一陣又話有毒有剩，唉，唔好啦，我呢啲咁怕死嗰啲，我喺沙灘嗰度砌下沙就 OK 噶啦，我唔夠膽落去玩，哎呀！係啊，你話日本人唔見嘢咧，好多時都會放喺張凳上面嘅。我估你嗰個咧係放喺個牌下邊咧，應該都係日本人發現噶啦，等你開心執得翻啊，下次唔好咁大意啦。係啊，我之後你知唔知我幾驚啊？所以我之後咧，我真係噶嗰啲銀包嗰啲，我諗緊好唔好擺酒店咧？就咁拎少少 cash 出去就算咧嚇。咁酒店都有個 safe 啊嘛，即係有個保險箱啊嘛，係嘛？咁之後我好驚啊，真係，因為你好難噶嘛，即係可能真係突然之間有啲咩事發生，咁冇晒啲嘢就好慘噶嘛，係咪啊？係啊，同埋咧頭先我講嘅就係咧日本人咧通常執嗰啲嘢啦，都係會諗下邊個位擺喺度咧，你係最容易望得到嘅咁佢就會擺喺嗰度噶啦我覺得佢做得非常之好啊！我寧願佢咁樣做 instead of 佢拎去警察嗰度咯。因為拎去警察嗰度，我唔知喺邊啊嘛，我又要周圍問人，死啦！請問個警察局喺邊咧？如果跌咗嘢，佢通常會放喺邊度嘅咧？咁啊，周圍揾啊嘛，同埋你又遊客喎，你又唔識喎，係咪啊？咁如果你放翻喺原地咁我肯定係會翻嚟揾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咧，又擺喺啲比較顯眼得嚟咧，又唔會咁易俾人撻嘅地方，即係點咧？總之咧，我覺得佢哋呢樣嘢咧，佢哋都有諗過㗎，有心思細咩過㗎。所以咧，我都覺得喺日本跌嘢咧係真係好彩，係咪？我意思唔係好彩跌嘢，即係我意思即係唔喺其他地方度跌咧，真係好彩。隻金龜子要話你知，你漏咗嘢你攞漏嘢走咗啊，先至唔願離開你啊！可觀仔係咪金龜子離開咗你之後咧，就發現個袋唔見咗咧？死芒果嗰個公園頭頂嘅花係？我頭先睇錯，我以為你寫鶴頂紅，我唔係講笑，呢個字我唔識讀，但我睇到咩唔知喎，點解我會諗到鶴頂紅嘅嘛？睇得包青天多啦好 anyway 啦，頭先你話金龜子啊嘛，咁我望咗一陣，唔係我拍落去之後就咁望咧，我諗咩金龜啊？我嗰時釣金龜啊，咁樣諗，跟住我諗唔係喎，你講緊嗰隻嘢喺我手臂嗰隻嗰啲叫金龜子咩？我唔知喎。嗱，咁你又講得啱喎。係嗰隻嘢走咗之後啦，咁都唔算，都算嘅，即係跟住過咗橋，跟住諗住摷個袋啦，落車諗住去食嘢啦，咁點知摷嚟摷去摷唔到，咁發現咦死咯，唔係啩？去咗邊啊？真係車底都摷埋，我係哇嗰刻我係驚到阿媽都唔認得，我同你講。不過如果你咁講嘅話咧，真係有可能喎因為我好少黐啲咁嘅嘢喺隻手嗰度仲要吹極都唔走先死啊嘛，咁可能佢真係想話俾我聽，喂你留低嘢記得翻去攞喂你留低嘢咦阿 Janet 你問有冇唱到沖繩嘅2000 yen 嗱，我冇見過沖繩有嘅2000 yen，但係之前咧，我有個親戚嚟日本玩嘅時候咧，佢揞咗張2000 yen 俾我咯，跟住我話哇呢張係咩嚟㗎？係咪假㗎？咁我真係問佢係咪假㗎？你邊個大富翁入邊嘅？跟住佢話唔係啊，日本㗎2000 yen 咁
咁我話嚇你邊度唱翻嚟？佢話唔知啊，喺香港唱完錢就有張咁嘅嘢啦咁咁我係見過嘅，我見過有2000 yen 㗎，跟住佢俾咗我，但我唔知劈咗喺邊度啦唔知去咗邊啊！但係我後來知道好似係沖繩先有嘅，呢個我就聽過下啦。但係我喺沖繩嘅時候咧就冇唱到咯，即係冇見到咯。你賣 spam 廣告？我諗你講嘅 spam 咧，我係咪 get 到你個意思啊？係咪詐騙嘅意思啊？我知你講午餐肉，但係你咁樣串法咁樣 spam 廣告好似詐騙廣告。你究竟係講緊午餐肉定講緊呢個詐騙咧嚇？不過幾有意思。係啊，我好中意啊。因為咧，你去嗰啲旅遊地方買嘅話咧，佢哋哇鋸你一頸血㗎，真係成2000幾3000一件㗎。但係我去嗰啲本地人嗰啲賣衫嘅地方咧，有一間叫做士媽妹啦，好似叫士媽妹啦，係啊。佢咧就唔出名嘅，但係佢啲質地好好啊。但係咧嗱，有少少似 Uniqlo 啦。未成名之前嘅類似咁嘅嘢啦嚇，佢入邊啲嘢好平到笑啊！如果你嚟日本咧，要去啦呢間嘢啊，真係入邊啲嘢咧好平嘅，同埋有好多咧都係日本製嘅，即係我意思係啲質地好靚嘅。OK，咁我喺入邊咧都抄到一件午餐肉 T 恤喎，佢賣900。我係講880 yen定980 yen啦，總之係 under 1000 yen 嘅嚇。咁我一見到就哇呢件正啊，呢件即刻買咗咯嚇。如果唔係咧，我就去嗰啲旅遊區俾人鋸噶啦，鋸3000 yen 噶啦嚇。所以大家記得啦，如果你哋嚟日本嘅話，想買靚衫咧，即係好唔係話靚衫，即係好着嗰啲咧，可以試下呢間嘅，呢間唔錯嘅呢間，即係淨係本地人先至識嘅呢間啊，即係遊客通常都唔會點樣識嘅呢間嘢。放水都識講，真係香港人。唉，多得我老豆咯，佢成日都放水噶啦。你知唔知佢幾時要放水啊？次次上親賭場嘅時候咯，就唔係話要開大就放水噶啦。一上到賭場就話急噶啦就話要開個大先噶就急噶啦緊張嘅可能，所以成日都放水咁嘛。咁我就學咗佢啲嘢啦所以我記得之前有留言咧，就話哇可官仔你。即係唔係話我個樣斯文，但係點樣睇我個樣都唔似講嘢咁阿叔咯。佢話：點解你講嘢咁阿叔嘅咧？但我又好中意睇喎。嗱，你唔即係有啲人可能覺得，你係咪上鏡嘅時候先至咁樣講嘢？嗱，我同你講，如果識得我嘅朋友咧，都知我係咁講嘢。你認識我真人都知佢係咁嘅係啊，我知佢係咁嘅。好啦，今日咧就講呢個跌袋事件啊，好多朋友都有呢個分享啦嚇。咁其實之前咧，日本咧有個應該係話有個鬼佬 YouTuber 啦，佢咧都嚟咗呢個日本嗰度咧，喺度試跌銀包啊。講到冇聲先，等陣飲翻杯水。係啦，就話之前咧有個鬼佬嘅 YouTuber 啦，咁 YouTuber 咁樣啦嚇，咁佢咧就嚟咗呢個日本嗰度啦，就偷拍特登跌銀包咧，睇下有冇人執翻俾佢啊。咁後來咧，佢試咗好多次啦，都係有人執翻俾佢嘅。咁嗱，證明咗日本人咧係真係好心地啦嚇，但係咧亦都俾日本人鬧呢條片嘅。點解咧？因為佢哋話咧點解你要咁樣去測試人嘅同情心咧？人嘅道德咧？即係咩意思咧？咁如果有一個唔執翻俾你嘅話，係咪證明全日本都係咁衰咧？都係咁即係有啲人咧就唔中意佢咁樣拍片嘅嚇，但係佢亦都證實咗，真係佢跌咗咁多錢銀包咧，都係有人執翻俾佢嘅。好啦，今日覆留言咧就覆到嚟呢度啦，聲都閂埋啦，記得俾翻個 like 訂閱我頻道，多謝大家。就算係咁先，下次再傾啦，拜拜。